所以嗰陣時我就話啊，其實你嘅 ADHD 冇好干擾到我。係啊，但係我干擾我自己啫嘛。係啊，干擾我自己。最後一 type 就係 combine 嘅類型啦，咁就係兩種嘅症狀都會有咯。其實我自己覺得咧，我本身係 C 嚟嘅，但係我都係因為社會嘅約束令到我嗰啲 hyperactive 嘅症狀變咗係小動作咯，即係可能行嚟行去啊，隻手喐喐下啊，好多小動作嗰啲。即係你就變咗係第一款。醫生係診斷到 inattentive 嘅，咁但係我長期觀察落去，我會覺得其實我兩樣都有咯，只不過我係唔會喺人前面表現出嚟咯。壓抑咗咯。我會咧喺我間屋冇晒人嘅時候咧，無啦啦喺個廳度跳舞啦，跟住猛咁跳啦，跳啦，即係突然間癲咗咁跑同跳啦，我唔知點解嘅以前，我就覺得啊，好似間屋冇晒人啦，可以放飛自我啦。原來冇察覺到呢樣嘢都係一個約束咯，就係我唔俾自己咁做咯，就係一個壓抑嘅表現咯。我覺得好多女性都會有呢個情況。